今日我哋會嚟開箱全新嘅 Apple Watch Series 10，呢個係第10週年嘅 Apple Watch。呢一代有更加薄嘅設計、更加大嘅 mon 之餘嗰啲，咁亦都同時有一啲人咧就會話呢一代作為第10週年嘅 Apple Watch 咧，佢嘅升級幅度咧就比起大家預期中咧係少啲，所以就好多人會覺得好失望嘅。咁我亦都唔會否認呢一點啦，即係我哋都絕對比起我哋而家見到嘅 expect 會再多少少。咁不過呢方面我哋可以一陣間再講，我哋開箱咗佢先啦。呢個包裝比起我哋以往見到嘅薄好多啦，細好多，好似都縮窄咗好多。根據慣例，我哋有一隻錶同埋一個錶帶，呢個咧就係呢個嘅銀色嘅鋁金屬啦，呢個係46mm，而呢個錶帶咧就係一個運動手帶啦，呢個 Sport Loop， 佢係呢個嘅咩色咧？有冇講啊？冇講。咁但係一個類似藍藍地嘅，即係藍色同埋淺藍色嘅一個 mix 嘅一個版本。一個值得留意嘅地方就係當你去買呢個嘅鋁金屬 Apple Watch， 再配埋呢個嘅運動錶帶嘅話咧，呢個 combination 咧係100%嘅碳中和嘅。呢個就係隻錶，呢個一拎上手咧，我哋就拆開咗佢先啦。一拎上手咧，你會見到明顯係比起上一代咧，你會見到係薄咗好多，同埋係好似更加圓咗咯。我呢個第8代 Apple Watch 比起呢個咧，你會見到我本身都覺得呢隻錶其實都已經幾薄噶啦。咁不過配埋同埋呢個比，呢個真係薄好多好多咯，同埋好輕咯。其實入邊就有我哋嘅叉電線啦，同埋呢個嘅冇人睇嘅說明書。呢隻色我覺得配銀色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即係我一直都覺得，即係以前嘅 Apple Watch 都已經好薄啦。咁不過配埋呢個擺埋呢個隔離，係真係都真係薄咗唔少咯。而個 speaker 你都會見到佢係翻去類似以前嘅呢一種嘅設計啦。即係佢而家就有2個 speaker，呢個明顯輕過呢個好多，尤其是呢隻錶帶都相對地重啦。咁所以呢個係真係我諗會再輕多一半咯，起碼。我覺得呢個 combination 真係相當之唔錯。咁呢個就係 Apple Watch Series 10。Apple 話呢個係一個全新嘅設計，我唔肯定我會唔會認同佢一個真係叫完全徹頭徹尾嘅重新設計啦。咁不過無可否認，佢更加輕、更加薄。蘋果都話呢個係佢哋第一隻嘅廣角 OLED 嘅顯示器，所以你個 mon 就更加光。就算你擺低隻手腕，你個 mon 仍然都會每一秒都更新一次，令到你每一分每一秒都見到個秒針喐緊。咁除咗呢個大啲嘅46mm嘅尺寸之外咧，仲有一個細啲嘅42mm，而你依然可以將你以前嘅錶帶擺喺你新嘅Apple Watch 上面。呢一代嘅 Apple Watch 除咗有呢一隻銀色嘅鋁金屬之外，仲有 Jet Black 即係亮黑色同埋玫瑰金色。而以往嘅不鏽鋼嘅材料都變成咗鈦金屬，包括原色、金色同埋灰色鈦金屬。Apple Watch Series 10其實從來都唔係一個好大嘅 update 嚟嘅，即係你出到街，你拎住隻錶，啲人都唔會第一時間發現呢個係全新嘅設計，所以就唔會知呢個係全新嘅錶啦。咁不過我覺得每年嘅 Apple Watch 佢都係每年即係每隔幾年先更新一次咧，你先至感受到個升級幅度比較大啦，即係會儲多啲功能，跟住先至令到你個體驗可能有啲轉變。咁不過當然今次 Apple Watch Series 10都有啲全新嘅 update 係以往嘅 Apple Watch 冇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嘅呼吸暫停嘅 detect 功能。咁一瞓覺嗰陣時咧，即係有啲人會扯鼻鼾啦，跟住當即係都打鼻鼾打咗一段時間之後，當身邊啲人咧即係就會以為佢只不過係停咗打鼻鼾，跟住就即係冇出聲嗰陣時咧，其實好大機會咧係呼吸暫停嘅問題嘅。但係佢哋其實自己都唔知自己有啲咁嘅事啦，即係除咗影響你朝早你嘅精神狀態之外咧，都會影響即係可能會有啲問題出現啦，即係例如心臟病、糖尿病、高血壓呢啲。咁所以呼吸暫停呢樣嘢咧，佢就只會喺 detect 到嗰陣時先至會喺日頭通知你啦，即係佢冇 detect 到嘅話，理論上佢係唔會通知你嘅。我唔會話呢個係一個好大、好革命性嘅功能啦，因為佢即係絕對唔係啦。咁不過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另一個 Apple 所新增去 Apple Watch 健康 sensor， 就係佢可以令到你更加了解多啲自己關於自己以前唔知嘅身體狀況咯。最主要就係多一種數據出現喺你部 iPhone 或者 Apple Watch 上面。仲有一樣 update 咧，就係呢個嘅全新嘅水溫感應器，呢個係 Apple Watch Ultra 上面所新增嘅。咁我自己就我大部分時間其實我都去游泳池游水啦，而我游泳池我基本上水深都離唔開唔超過2米啦。咁不過咧 Apple Watch 佢係防海水啦，而我有陣時亦都會將隻 Apple Watch 拎去海水入邊去游水。咁所以或者呢個亦都係一個即係除咗了解多啲自己浸咗幾多米水深之外，亦都可以順便了解到周圍嘅水溫係
幾多咯。假設你有興趣知道嘅話，另外今次 Apple Watch 即係佢個 speaker， 大家都見到佢係即係變翻一種點講咧？以前嘅設計，但係佢即係佢係大聲咗啦個 speaker， 咁就佢就令到你可以喺你嘅 Apple Watch 上面直接透過佢嘅喇叭去播音樂啦。咁我唔肯定呢件事我會唔會成日用啦，即係大部分時間我去跑步咧，我都係會帶 AirPod 啦去我部 iPhone 嗰度。咁我有啲人即係假設可能我唔記得帶 AirPod 嘅話，咁我可能都有機會喺我 Apple Watch 上面播音樂。都有機會發生嘅呢件事，其實都咁就係咁啦。而呢啲就係 Apple Watch Series 10入邊所新增嘅全新嘅功能啦。咁即係當然啦，大家都聽得出啦，即係就真係啲功能佢更新嘅幅度係真係完全唔大。咁不過就當然啦，仲有其他我諗以前近呢幾年所堆疊加埋嘅功能，即係例如溫度感應啊、Double Tap 嘅功能啊，即係可以度血氧、ECG、心跳呢啲好基本嘅嘢。Apple Watch Series 10就當然會支援其他 Apple Watch 都支援嘅 WatchOS 11啦，咁入邊就包括即係訓練負荷量、更加多相片錶面嘅一啲功能啦。咁不過咁多隻功能入邊咧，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呢個全新嘅維生指數呢個 Vitals 嘅 app。其實呢個 app 而家所做嘅嘢，即係同我哋以往其實不嬲都做緊嘅，即係佢會量度我哋嘅心跳啊、呼吸頻率啊、血氧、手腕溫度、瞓覺嘅時間呢啲啦。咁不過佢就將呢5組嘅數據就集中喺一個 app 入邊咯，佢就會俾一個指數你，就話俾你聽你今晚你瞓覺嘅時候，呢5樣指數嘅任何一樣係正常啊、高咗定係低咗呢？即係而家諗翻呢，即係每一次我去睇翻我即係手腕溫度啊、血氧嘅數據，我都要喺翻部 iPhone 嗰度睇啦。咁不過依家就可以直接睇個平均值咯，喺一個 Apple Watch 上面。按住 Apple Watch 都大概5至6年咁樣啦，而喺呢段時間，我部 Apple Watch 都的確收集咗好多關於我嘅健康數據啦，即係例如我平時嘅心跳係幾多，我嘅血氧係幾多，即係我會用幾耐時間喺 Deep Sleep， 用幾多時間喺 RAM。其中一個 WatchOS 11嘅一個 update 咧，就係呢個嘅全新嘅 Activity App 嘅界面嘅更新。你會見到每一樣嘢都分開咗一個框啦，即係以前係全部羅列晒一堆俾你睇，上面有顯示之後嘅健康圓圈啦、步數、步行距離、環節奏呢排做啲咩運動啦。咁我依家就去做 gym 啦，我而家就會俾大家睇一睇每一次即係搞呢個訓練嗰陣時，佢會顯示緊啲咩數據啦 ，Apple Watch 即係卡路里啊、心跳啊等等啦。咁我會用翻我舊嘅 Apple Watch 去試嘅，即係去顯示嘅就同新嘅 Series 10一模一樣嘅啫。咁所以就純粹俾大家做個參考咁咯。做完 gym 啦，我總共做咗46分鐘，347卡路里，平均心跳124，未必係我呢一生人未做過最好嘅一次 gym 啦，同埋成日都好夜啦。咁嗰度只不過係一個我咁啱錄影出嚟嘅測試，都係記錄下卡路里啊、時間啊。但我覺得最主要一樣嘢就係 mark 低我做咗一樣運動咯。今日我都好中意睇呢個趨勢嘅環節啦，即係佢係可以令到我比較翻今年嘅依家同埋舊年或者幾個月前嘅依家，我嘅身體狀況，我每一日行嘅步數，嗰啲有冇進步呢？即係有冇更加健康咗呢？我都特別中意睇一啲我自己嘅健康數據啦，即係呢啲係我一直以嚟所儲落嚟嘅。我哋可以睇翻由2019年嘅4月到依家2024年一直以嚟嘅心跳，我都可以喺度 check 翻咯。呢啲就係叫血氧啦，即係每一日都唔同嘅，同埋我都未必話佢會係好穩定啦。我瞓咗幾多粒鐘，我嘅呼吸頻率，而我咁所有健康資料咧，就會顯示更加多嘅，即係就連我聽嘅環境音量都可以顯示埋。佢就話係正常嘅。仲有就係頭先所講嘅維生指數啦，我今日就係有2個以上啦。我嘅心跳係高過平時瞓覺嗰陣時啦，而我嘅溫度咧，因為我呢排喉嚨痛啦，咁所以呢排個溫度都有啲升高咗啦。未發燒嘅，咁但係就真係比我以往瞓覺嗰陣時個基準溫度係高1.23度咯。都係嗰句啦，呢啲數據真係唔可以話係完全係醫療級別，即係佢嘅心跳啊、血氧啊呢啲，好可能有啲係未必係100%準嘅。咁不過我仍然中意佢嘅一個地方咧，而我覺得呢個都唔係隻 Apple Watch 嘅，即係我覺得任何健康裝置，即係佢會幫你取一個大概嘅值，即係話俾你聽，你依家嘅狀況同你以往嘅可能升高咗啦，可能有啲
咩唔同咗啦。即係譬如根據以往嘅數據，我瞓覺嘅平均心率係大概40幾下啦。咁但係今日我呢一次就有5萬幾下，咁我就會明顯知道呢一次比起以往就有少少唔妥啦。即係除咗你自己心理上覺得你自己嘅身體有啲狀況之餘，你都可以開翻你部電話去真係再三確認翻你係真係有啲咁樣嘅狀況，而自己嘅判斷係啱嘅咯。嗱，當然即係今次 Apple Watch Series 10佢嘅更新幅度即係我一直都講啦，即係啲都唔大啦。咁其實有啲健康功能我哋係一直以嚟都想見到啦，但係都未見到啦。即係例如咩血糖監測、血壓監測呢啲，有啲人甚至會期望要一個全新嘅設計嘅 Apple Watch 啦，即係例如將個 mon 變成圓形咁樣啦。我反而覺得即係呢個比較方形嘅設計啦，即係都算係一個即係 Apple Watch 同埋其他智能手錶一個兩者去區分嘅一個嘅主要嘅分別咯。同埋當中都有啲傳聞就係話，即係以前嘅 Apple Watch 錶帶就用唔到喺依家全新嘅 Apple Watch Series 10上面啦。好彩呢件事冇發生啫，係啦。咁即係佢以前細啲嘅錶帶，即係40mm 錶帶就可以支援而家比較細嘅42mm，而以前大錶帶就可以用喺呢個嘅46mm咯。同埋當然，即係佢嘅電量都係冇變啦。佢一直以嚟風雨不改，都係18個鐘頭。呢件事係由第一代開始就已經係呢個電量咯。有啲人會期望多啲啦，亦都有啲傳聞會話會可能增加多唔知幾多粒鐘咁樣啦。咁不過就係冇啦。唯一一樣同電量更新咗嘅嘢咧，就係呢個嘅插電速度。喺插電器30分鐘，你就可以插到80% 嘅電量；而你插電8分鐘咧，就可以獲得8個鐘頭睡眠監測嘅資訊。我自己會用 Apple Watch 去監測睡眠啦。我自己嘅習慣咧就係我會喺每晚沖涼之前咧，我就將隻錶擺插電器度，跟住沖完涼頭一陣準備瞓覺，咁基本上隻錶已經插到去90幾至100% 㗎啦。其實我覺得即係每一日插一次電呢件事即係冇話可以令到我帶嚟好大嘅困擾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生活習慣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假設你用慣咗嘅話，你就用慣咗。有啲人會覺得好煩啦，咁不過我自己諗翻咧 ，Apple Watch 佢嘅功能係每一年都慢慢增加緊啦。雖然個升級幅度就真係唔係話好大，咁不過佢嘅電量咧係真係可以話係完全冇變過咁滯咯。所以我覺得呢個或者係 Apple 佢所趨向嘅方向啦，就係佢會將電量同埋功能互相抵消，即係將粒電池加大啲，咁但係同時功能又多少少，咁就互相抵消，跟住就令到個電量就都係維持不變咯。我覺得假設你啱啱開始用 Apple Watch 嘅話，你可能會唔慣啦，可能又係會覺得好煩啦。咁不過我都知有啲人佢即係一返到屋企，即係我覺得你總會有啲時候，你應該唔會24小時都帶住隻錶啩。即係我諗你沖涼都會除咗佢。有啲人甚至返到屋企第一件事就係除咗隻錶佢。假設你未用過嘅話，係要啲時間適應嘅。我自己就已經適應咗啦，話手用咗都5年6年左右啦。咁就係咁啦，呢個就係 Apple Watch Series 10一個好簡單嘅開箱，好簡單嘅介紹。我自己因為時間關係啦，就冇乜機會真係完全去用呢隻錶體驗佢所有嘅功能。咁不過與此同時咧，我覺得假設你有一隻近代嘅錶，你用 Apple Watch Series 10，你嘅使用體驗係基本上唔會有太大嘅分別嘅，可以話甚至冇分別啦。假設你唔 care 呢啲功能嘅話，我覺得你假設想升級嘅話，而假設你覺得功能嘅增加足以令到你去升級嘅話，你都可以升級嘅。咁不過我覺得大部分嘅人其實去 upgrade 嘅原因或者藉口就係個電有問題啦。即係有啲人會選擇你去直接 Apple Store 嗰度換個粒電就算。咁我同一時間即係你換一粒電，佢嘅價錢同你換一隻完全嘅新錶價錢都唔係話差太遠。而你換一隻新錶，可能又會多啲功能啦，即係例如有呢個血氧監測、更加薄嘅設計、更加大嘅 mon、手錶溫度監測呢啲嗰啲，同埋每秒都會 update 一次嘅秒針啦。我唔肯定你會唔會理啦。我都知有啲人買 Apple Watch 翻嚟第一件事就係熄咗我 Always On Display 佢嘅。我覺得今次 update 已經算係近呢幾年，即係我諗近呢2-3年嘅 Apple Watch 更新入邊，幅度算係比較大嘅一次㗎啦。唔知大家喺未來嘅 Apple Watch 上面，即係例如 Apple Watch 第11代、12、13，會期待一啲咩嘅 update 咧？即係你自己注重嘅係健康方面定係體驗方面嘅咧？你用隻 Apple Watch 嚟做咩嘅咧？我自己就係我嚟即係比較相對於中意一啲健康嘅功能，去監測佢睡眠啦、做運動啊。有啲人係真係用隻 Apple Watch 嚟收 message， 真係嚟睇時間。你有冇 Apple Watch 咧？你用緊第幾代咧？你用隻 Apple Watch 嚟做乜嘢咧？有冇啲嘢你未來想見到嘅咧？任何嘢歡迎下低留言話俾我聽。咁就係咁啦，記得撳 like、comment、subscribe， 撳鐘仔，咁你就知道下次出新片係幾時咯。就係咁樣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